原來你都係九龍㗎，我以前都住九龍塘㗎，大家咁有緣，都係香港人，自己人唔會呃自己人㗎。係啊，同個地方嘅業主咧，我就放心晒啦。其他嗰啲業主我都唔想買啊。阿彪哥你嗰個地段啊，真係好啊，價錢又抵，我好想落手㗎。梗係啦，呢位老細，聽我講句下，以手樓嘅交易流程一定要跟足規矩行。過戶嘅話，我哋要全程幫你跟實。之後嘅話，我哋唔可以私下轉賬嘅喎。阿爸，我老實同你講啦，咩事啊，彪哥？即係咁嘅，我呢套房咧仲有啲銀行按揭未結清嘅，係啊，但係我依家周轉啲資金有啲困難。如果你可以直接俾20萬嘅訂金俾我，我就唔使到處揾人去過橋，可以慳好多時間。哦，大家都係老鄉冇問題嘅。咁20%嘅訂金都係合理範圍㗎。係咪要20萬啊20萬得嘅。 ？20萬得啦，係冇問題嘅。大家都係老鄉嚟嘅，我今日轉20萬訂俾你。彪哥花姐，呢個絕對唔得，我哋訂金一定要做監管，唔可以私底下俾到業主做呢個大訂嘅贖樓，呢個係有風險嘅喎。而你唔使擔心㗎，彪哥同我係同個地方老鄉嚟嘅，我哋都係想順利交易嘅啫嘛，我信彪哥嘅。花姐，二手樓嘅交易係唔講鄉情嘅喎，規矩就係規矩，我哋一定要跟足規矩嚟行㗎，唔可以賭運氣。你作為 agent 應該促成交易㗎，你依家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係嗰種唔守信用嘅人咩？阿彪哥冇㗎，佢都係公事公辦啫，你俾張卡俾我，我轉錢俾你。依家啲 agent 啊，口頭上話為我哋着想啊，其實都冇考慮過我哋業主依家幾咁困難。好啦，轉咗俾你啦，你睇睇。死啦！一下子俾咗咁多訂金，出咗問題點算啊？喂，彪哥，贖樓搞成點啦？過咗成2個月咯喎，點解一啲消息都冇嘅？未有咁快啊！我自籌嗰部分尾款未到位啊，未到位啊！係咁先啦，係咁先啦，我而家唔得閒啊！信號都唔係幾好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喂，不如係咩事啊？你講咩啊？我啲錢唔見咗，咁阿彪哥咪係贖樓嘅咩？咩可能啊？咁我依家贖唔到點算啊？我過唔到戶咯喎，我唔理啊！嗰啲筆錢你哋負責幫我哋追翻啊！真相根本唔係資金周轉問題，阿彪根本冇打算用呢筆錢贖樓，佢本身欠下賭債，攞到阿花20萬嘅大訂之後，即刻去澳門賭博揮霍，短短幾日輸得一乾二淨。呢單二手樓交易糾紛，想同大家講幾句真心話。第一，樓市交易冇老鄉冇熟人，只有規矩同風險。越係熟人老鄉，越容易放鬆警惕，越容易中伏啊。第二，任何業主以贖樓為理由索要大額嘅訂金，100%係高危嘅。正規嘅流程喺中山買樓，訂金最好唔超5萬，贖樓嘅資金絕對唔可以私下轉俾業主，全部要走擔保嘅流程。第三，一定要聽專業嘅風險建議，唔好自己憑感覺、憑鄉情賭運氣。